Hello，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我係 Vivian。咁今日咧就會講下簡約衣櫃或者 capsule wardrobe 咧係究竟係點樣去整出嚟嘅咧？究竟係乜嘢東東咧？咁今日講嘅嘢咧係比較深層次少少，咁希望你哋就唔會覺得好悶啦。當然唔少得睇下我今日嘅 look 啦。咁我今日戴咗金色嘅耳環啦，條鏈，一件男裝恤衫 man shirt。一件 sweater 啦，其實兩件都係 Ralph Polo 嘅，非常舒服同埋 classic。咁下面我下身咧就係我依一條最中意嘅 skirt 啦，係 mix print 嘅 Jones New York 係個牌子，係 mix print 嘅 animal print， 加對 crew short socks 啦。咁呢個係我拖鞋嚟嘅啫，因為喺屋企冇着到鞋。好啦，咁呢度咧就俾少少大家睇下我，其實都差唔多2年前嘅做一個 research 啦，喺我讀書嘅時候，咁有啲 personal 嘅資料我唔想寫咁多，咁呢度就係 May 30嘅2011年啦，個 title 咧就係叫 Intervention Proposal Wardrobe Campaign Turn Minimalist Concept into Culture。咁我依份 paper 咧就大概就係講咗而家點解我要做呢個 paper research 啊，個 problem statement 啦，有咩嘢 global concerns 啊，譬如關於一啲 forced labour 啊，而家啲環境嘅問題啊，而家嗰個工業嘅污染等等啦。咁其中咧就係我關注嘅咧就係呢個 fashion industry。咁一路有做一個 research 咧，講我個 plan 啦，個 project 啦，係可以點樣實行make 一個改變咁樣啦。咁呢度有好多即係少少嘅資料俾大家睇下。咁但係咧，今日咧當然唔係講成份 paper 啦。我最主要咧就係想講呢個叫 Pareto Principle。咁佢呢個 principle 咧可以喺 Wikipedia 揾到嘅。咁咧佢就係講呢一個Pareto 佢呢一個思想家或者一個理論，佢嘅理論咧就係我哋所有嘢咧，其實咧只係20% 係 essential 嘅啫，咁其餘嗰80% 係 not important 嘅。咁所以譬如我哋個衣櫃咧都係可以擺落，佢嘅理論咧係可以將呢個 theory 擺落去任何一個事情度，任何一件事度啦。咁而佢依個咧亦都可以擺喺一個 wardrobe 嗰度。咁簡單啲咧就係一個 wardrobe 其實有20% 先至真係 important， 真係我哋成日着不停着嚟着去都嗰幾件衫咧，就係因為係呢20%。咁如果80% 只係一個 result 或者一啲 not important 嘅嘢咯。咁所以佢嘅理論咧就係要將嗰20% 變做80%，就係嗰個重要嘅地方啦。而唔重要嘅嘢應該係20% 咯。咁即係變相咧，你如果淨係 focus 嗰20% 咧，咁你嘅嘢咪會少好多咯。而20% 就係你成日最重要嘅嘢咯。咁所以就呢個就係我少少嘅理論啦。咁下邊呢啲係 reference， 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即係 pause 咗呢一個 screen 咧，去即係去睇翻佢呢度呢啲唔同嘅作者咧去講，或者啲報紙之類去講嘅嘢咯。好啦，咁講咗呢20% 咁重要，我哋應該 highlight 嘅話咧，即係我哋個 wardrobe 應該係用呢20% 嘅時候咧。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啦，再睇一睇，呢個就係我嘅 wardrobe 啦。我就係將20% 變成咁樣啦，我嘅20%。所以好多人會話：哇，你咁少衫㗎！即係我朋友屋企人見到，點解你得咁少嘢？因為我4個 season 全年嘅衫已經喺晒度。但係其實對我嚟講，佢哋就係嗰20%。其實我覺得呢度應該有30% 咯。咁但係已經好足夠，因為佢哋每一件都係好 important 嘅。咁跟住咧就要睇下呢一個少少嘅 graph 啦。點解我要 show 咧？因為呢一個 graph 咧就可以解釋到呢20% 入邊 suppose 我嘅經驗啦，3年嚟嘅經驗啦，就分享少少究竟佢入邊有啲乜嘢啦。咁
第一個三角形咧，呢度 total 係嗰20% 嘅 wardrobe 啦，或者你可能係30% 或者35%，冇嗰個唔同嘅，冇一個 standard 嘅，但係個 theory 個 principle 係20-80啦。咁入邊咧就有最大佔嗰度咧，喺20% 入邊最大佔嗰度咧就係 staples 啦，就係最基本嘅衫啦。陣間我會同大家 go through 啦。咁跟住中間咧就比較少啲嘅，可能係我唔知啊5-6%、7%就係 highlight pieces，就係啲好玩啲嘅嘢，一啲唔係成日最 basic 嘅款式嘅衫啊，或者可以鞋可以 sunglasses 咁樣咯。咁跟住最後咧就係 accessories 啦，咁就我嘅 version 咧係通常都係照頸鏈啊、耳環啊，甚至乎你中意 belt、中意腰帶你可以係腰帶，我亦都中意帽啦，咁我亦都有幾頂帽啦。咁太陽眼鏡有時我都會戴，因為真係曬嘅喺 Vancouver。咁呢個就係一個 basic 嘅 knowledge， 一個 capsule wardrobe。好啦，咁跟住咧而家就翻嚟呢一個衣櫃我嘅 wardrobe 嗰度啦。咁頭先講過啦，呢一個三角形呢一度，咁我而家咧就係解釋呢一個底嘅 staples 啦。頭先都俾大家睇過噶啦。咁而家呢度有個咪嚟嘅，有人幫我揸緊機嘅，因為咁度。咁而家呢度咧 staples 咧，呢度寫住 neutral colour 啊嘛。neutral colour 每個人嘅 neutral colour 可能係唔同嘅，可能係白色，可能係黑色。咁我嘅 neutral colour 咧喺呢一度咧，大概都可以睇到，其實係米色啦，係 beige 啊，或者係泥色比較 earth tone 嘅。咁點樣為之一個 staple 咧？就係基本上係一個 wardrobe 嘅 structure 咯。咁譬如咧喺呢度睇到啦，最基本嘅係一個 scarf 我嘅 version 咧係一條冬天嘅頸巾，一條夏天嘅頸巾，同埋一條腰帶，咁就係我最 basic 嘅 accessories 啦。咁呢度仲有兩頂帽啦，一個係夏天嘅遮太陽嘅行山，一個係冬天保暖嘅 beanie。咁跟住咧就會係一個，得擺低先。咁就會係一件背心啦，因為我唔係好特別中意背心，但我覺得有一件有時着喺入邊或者襯出邊都得嘅。咁 T-shirt 咧我就多啲，我係有3件嘅 staple， 咁佢哋都係白色為主咯，或者呢件都係米色。咁佢有少少唔同啦，呢件係比較 baby T 細件啲啦，呢個係少少 man size boxy 啲嘅。呢件係一件好 cute 嘅 vintage 嘅 graphic 啦。咁就3件 T-shirt 啦。都係我 staple， 因為我 T-shirt 係可以攞嚟瞓覺啦，去行山啦，咁順便出街我打底就咁着都得。咁所以 T-shirt 嚟講咧，我係會好多件嘅可以。我 total 應該有7-8件到啦。咁跟住呢2件咧就係比較 dressy 啲嘅 top 咯。咁佢哋個顏色咧雖然係唔可以話一定係 beige， 但係佢哋全部都係即係好容易 versatile 去 match with 其他顏色嘅咯。咁呢度就有另外一件又係 top 啦，佢係一件 dressy 啲嘅 top， 都係一件 basic 嚟嘅。對我嚟講，呢件又係一件第2種款嘅 top 咯。咁跟住咧，呢度去咗 top 嘅 category 咧就完啦個 stable。咁跟住就會係背心，其實背心咧就每個人唔同，我嘅 staple 咧係一件 basic 嘅 denim 背心，即係件牛仔布嘅背心咯。咁呢件都係 vintage， 咁佢可以我嚟襯所有嘅衫啦。其實每一件衫咧最少個 requirement 對我嚟講咧係可以襯到3種唔同嘅款式，我先至會覺得佢係值得喺我個衣櫃入邊嘅。咁佢係全部都可以襯嘅。咁跟住背心之後咧，我就會一件短袖嘅薄褸咧，都會係我嘅 staple 咯。因為夏天有時你會褸一褸件衫，咁呢個都係 staple 啦。咁短袖就係咁多啦。咁跟住長袖我就有3件咯。呢件係一件長袖嘅 T 啦，有時可以我嚟打底啦。咁呢件都係一件長袖嘅 V， 即係好似一件 wrap dress 咁嘅 top 咯。又係可以我嚟保暖啦，或者你可以入邊就咁着件背心
襯佢，或者你可以愛嚟 layer， 即係譬如好凍，咁你可以再加多一件落去。咁最後一件長袖衫咧嘅 staple 咧就係一件樽領衫咯。冬天係我嚟打底用嘅，即係對我嚟講呢件差唔多係我衣櫃最耐嘅啦，應該有3年。咁亦都係可以再 layer 依啲全部嘅衫都可以襯嘅。咁我嘅另外一個 staple 咧就一定係一件 blazer 啦，一件最 basic 嘅西裝褸。咁呢件咧係100% wool， 都係一件 vintage 嚟嘅，好輕好暖，同埋防水。因為 wool 其實係有線水嘅功效咯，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黑色嘅少少 oversize 嘅 blazer 咧係好容易襯咯，所以成日隨時 dress up dress down。咁褲啦，咁呢度開始就係個 bottom 啦，就係下身啦。咁對我嚟講，牛仔褲都係一個 staple。雖然我唔係超級中意牛仔褲，因為佢比較厚同重，但係我覺得佢愛嚟即係襯任何嘅衫咧，都有啲唔同嘅效果，好容易 dress down 咯。咁所以我就會有一條牛仔褲，呢一條咧都係 vintage 嚟嘅。咁就係100% cotton 啦。咁佢啲質地係唔會 stretchy， 所以佢係可以好襟着好襟着。咁佢都係 made in Hong Kong 嘅呢件。咁呢一種高腰嘅好似蘿蔔 style 嘅褲咧，係好 fit 我嘅 body 咯。咁所以即係每個人可能都要 explore 下究竟點樣牛仔褲最 fit 自己。即係每個人可能都要 explore 下究竟點樣牛仔褲最 fit 自己。咁我就揾咗好耐，我就揾到呢一條係最適合我。咁另外最 basic 嘅 staple 咧，就係一條黑色嘅西褲咯，一條 trouser。呢條係 Armani 嘅高腰 trouser。咁可能唔係個個都需要一條黑色嘅，你可以係啡色啊、紅色啊。但係即係你想 dress up 嘅時候，或者開會見人嘅時候，有條 basic 嘅咯。咁呢一條咧就係一條黑色嘅 hiking pants 啦，就係我嚟行山嘅。咁對我嚟講都係一個 staple， 平時出街都 OK 嘅。咁跟住咧就係 skirt 啦，即係下身除咗褲之後咧就係 skirt。咁有啲人係中意短裙或者 midi skirt， 我就中意 maxi length 即係長嘅 skirt 嘅。或者有啲人我唔中意 skirt， 我中意成條一條過 dress。咁可能即係個人唔同啦。對我嚟講咧 skirt 係重要啲，係 staple 啲，因為我覺得佢可以好容易襯到我呢啲 top 咯。佢每一件其實基本上都襯到。譬如我呢一條係 bodycon 啦，但係咧我可以擺落去就已經可以襯到係一個好 dressy 嘅出街啊 dinner 或者 date 嘅 outfit 咁樣咯。或者我想 casual 嘅，我可以就咁襯一件 T-shirt 都已經可以咯，襯波鞋咁樣。咁所以咧，但係對我嚟講呢幾件都係好 basic， 因為我覺得佢哋好容易 layer 啦，唔單止可以就咁着啦 ，dress up 啦。譬如呢條係 BCBG 嘅 size medium 啦，佢係一條 modern dress， 唔係 vintage。咁我都係 thrift 翻嚟。咁你可以譬如凍啲，我可以加一個 layer 着喺入邊啦。或者我中意 dress down 啦，我就可以襯一件 T-shirt 白 T 咁樣襯喺入邊就可以咯。咁所以佢係有好多無限嘅可能性。你下面入邊咧又可以加條 leggings 啦，或者你有襯一條牛仔褲喺入邊咧都可以，因為佢唔係咁長，佢好似 midi length 咁樣咯。咁所以對我嚟講，佢都係一個 stable 咯。咁跟住最後個 category 咧就係 layer 啦。依件係一件純羊毛嘅，個牌子係 Princo 咧，係一個英國好出名嘅牌子咯，係一個 premium 嘅 brand 咧，係做羊毛衫嘅。咁佢嘅羊毛咧一摸上手咧，呢度寫住 wool 咯，就知道係同其他佢 pure layer lamb's wool
即係羊嘅毛啦，係好輕啦，好暖、好滑、好薄身，但係咧佢係非常之暖嘅。咁我覺得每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定要有咯，因為有時真係夏天，就算夏天嘅時候我都可以就咁樣着喺度褸喺度咯，當 cardigan。咁冬天當然係可以即係再 layer 啦，加件褸啦，着件衫喺入邊啦，襯好似我依件恤衫咁咧，襯落去都可以。咁又非常之重要，唔單止即係有佢嘅好多配搭之餘，佢本身係好即係好重要咯，全年。咁跟住咧，呢最後一件就係 hoodie 啦。每個我自己覺得係幾必要嘅，因為都係我嚟襯其他嘅褸啦，可以或者就咁樣着又得。譬如你加件背心又得。咁呢個綠色咧，可能會話誒都唔算係 neutral colour，但係我覺得綠色對我嚟講係一個 neutral colour 咯。我自己覺得係。因為佢都係 warm tone，咁佢都係全部都可以襯到 ，go with 呢度每一件衫都可以咯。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一個 staple 啦。咁呢度講咗啦，大概嘅 staple 咧就係呢啲基本嘅。咁譬如呢對鞋咧，其實我 total 係有5對鞋咯。咁但係我而家 show 咗2對最 staple 嘅。一對白色嘅波鞋咧，就係基本上每一個顏色嘅衫都襯到啦。咁而我着呢對鞋咧，已經係可以，譬如我行山啦，我出去做 gym 跑步，或者我出街行街，我都係可以着嘅。呢對係一對係 Vija， 咁就全新嘅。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 investment 咯，係好值得投資，因為佢着咗，佢係一個 sustainable brand 啦，好輕，好 cushioning，絕對係值得投資嘅。咁另外呢一對咧就係我嘅冬天鞋啦，咁佢就係一對防水嘅 camper 啦，咁佢都係一個 sustainable material 做，就冇任何動物嘅 animal products 嘅，咁佢係可以防水啦。你冬天落雨落雪咧，我都係着佢嘅啦。咁所以一對簡單嘅，同埋佢呢個即係灰色白色咧，都係基本上係襯到晒每一個 top 咯。咁跟住咧，譬如袋咧，我亦都係非常之少嘅，可以話，我覺得係基本一個背囊啦，襯我嚟擺可以擺到 laptop 噶啦。咁一個 sling 啦，就係平時去街或者我行山都可以用嘅。一個 sling， 咁如果想 dress up 啲 dressy 啲咧，我就會有一個 crossbody 咯，即係打斜用。咁已經呢啲顏色都係 neutral 啦，亦都係可以同呢度每一件衫咧都係可以襯翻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就要講中間呢個 highlighting， 呢度係點樣 highlight 咧？咁好明顯啦，我就唔係得咁少嘢啦，因為我上一個 video 都講過，我俾大家睇過我成個。咁鏡頭一轉得啦，我而家個衣櫃就係變成咁啦，俾大家睇下少少。呢度就係全部衫都係要 visible 啦，睇得好清楚啦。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咧睇得清楚咧，亦都要整齊咯，等自己有心機去揾或者提揀選擇。咁下面呢度有2件樽領衫，我真係好凍嘅時候着嘅。咁跟住咧就有一件又係長袖嘅薄衫啦。呢度有一件白 T 恤，點解我唔掛起佢咧？因為呢件咧係我屋企人嘅一件衫，咁好有紀念價值嘅白 T， 所以咧我就好少着，但係我一定會 keep 喺度嘅，係我 staple 嚟嘅。我再俾大家睇下我而家衣櫃狀況，你哋就會明點解我話我個衣櫃而家搬咗去嗰度，因為實在太唔方便啦！呢個衣櫃令到我好難睇晒我所有嘅衫咯。咁而家呢度就係純粹一啲 storage 嘅雜物，咁我就冇再擺衫喺度，全部都清晒啦。下面就我啲背囊咯。咁呢邊一樣係我老公嘅嘢啦，呢度門啦。咁轉過嚟就係我老公嘅，呢啲都係我自己嘅底衫啊、under 啊，做 gym 嘅 clothing 咁樣咯。
呢個就係而家我哋個 share 嘅衣櫃嘅狀態啦。咁我衣櫃咧就唔少得啲帽嘅，我有幾頂帽啦，咁我就擺咗出嚟我呢個 Muji 嘅 bean bag 嗰度俾大家睇下。我成日都戴嘅啲帽，哇！呢個 bean bag 真係好舒服，好似小梳化咁。咁最後要介紹我衣櫃，當然唔少得我啲鞋啦。咁我呢一個咧就係門口嘅櫃咧，我都係同我老公 share 嘅。咁呢右手邊呢邊就係我㗎啦。我有1、2、3，呢度有3對鞋係我啦。跟住上邊呢2對都係我，即係 total 我有5對鞋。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做 gym 嘅。咁呢度係我做 gym 嘅風褸啦，有2件。呢件係一件 trench coat， 係一件 vintage 嘅 trench coat。咁因為我成日落雨着嘅，所以我通常都係擺喺門口嘅呢個櫃嗰度。咁呢件咧都係一件 vintage 嘅 wool coat， 係我最厚嘅褸嚟㗎啦。住喺溫哥華，咁佢入邊係 quilted 嘅，咁出邊就係 wool 咯，好暖好輕，非常之中意咯，好舒服。咁呢個咧都係我落雨嘅褸啦，你見到佢防水拉鏈啦，係有個 hoodie 喺後邊啦。呢個後邊都係一件好薄嘅落雨褸，比較少着，通常旅行會帶，因為佢好薄嘅。咁今日嘅簡約衣櫃呢個上堂咧101咧就講完啦。咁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如果你有問題都可以 comment 啊，或者你可以 share 出去啊 subscribe 啊。咁希望即係大家有咩意見咧，可以大家再分享下。呢個就係我3年嚟 pandemic 之後呢3年嘅過程咧得到嘅少少精華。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因為一個capsule wardrobe 或者一個 minimalist wardrobe 咧，實在係對我嘅改變好大啦。我將75% 到嘅衫咧已經全部冇晒啦。咁我而家有嘅咧都係最精華嗰20% 嘅衫啦。咁係好 effective 啦。我每日咧係唔需要諗點樣着乜嘢衫，因為我其實眯埋眼咧，我攞件 top 攞件 bottom 啦，我已經可以出街嘅，因為每一件咧我都已經係襯過，成個 wardrobe 咧就好似係一個 system 咁樣咯。本身佢哋就係如一體嘅，咁我唔需要再每日出街都要諗一次襯一次咯。咁亦都改變咗我對所有我人生擁有嘅嘢嘅睇法，因為我係可以好簡化好多嘢。原來我每樣嘢都係需要 keep 20% 已經可以 function 到，原來我有80% 嘅嘢係唔需要，係唔用嘅咯。咁所以實在係一個好 life changing， 但係由衣櫃開始咧係好玩好多，即係比較分啦，你每日會有改變啦，同埋你每日着自己最中意嘅衫，襯得最靚出街嘅時候，你嗰個 energy 嗰個 vibe 都唔同，你會開心好多啊！每一日都係真係非常之唔同。咁再加上將自己嘅物件都係用同一個理論去改變咧，咁就會即係更加感覺到嗰個分別咯。咁所以我可以話呢3年嚟嘅轉變咧，係唔係淨係表面啊？3個月又清一次，3個月又清一次。我以前就係咁樣，但係清極都清唔完。我清完之後又係咁，清完之後又積翻啲嘢。但係如果我有咗呢個方法咧，我係好 intentional， 我係好清楚知道我譬如唔係呢個顏色嘅嘢，我就唔會買啦。我知道我係唔 fit 一啲短裙嘅，我係唔中意，買咗都唔會着嘅。咁我係完全唔會睇，或者我睇到我都係睇完欣賞完我就 OK。咁我只係會睇一啲係我自己衣櫃顏色有嘅嘢啦。我知道自己最中意乜嘢，有啲乜嘢着，乜嘢唔着。咁我就會慳翻好多時間啦，慳翻好多錢。我係唔會再買一啲我覺得睇落靚，但係其實根本唔啱自己嘅嘢咯。咁同埋每一日，同埋衣櫃嘅時諗設計衣櫃嘅時候咧，你都會諗究竟我每日我係做啲咩咧？我係要去成日去行山，我成日喺屋企讀書，或者我成日出去返工，我要見咩人，要着咩衫，咁就會知道其實我有啲咩衫係真係成日會着，有啲咩衫我係10年都唔會着一次嘅。
譬如啦，呢條裙咁樣啦，我以前有好多呢啲去街好 dressy 嘅裙，但我發覺啲衫成日擺衣櫃根本就唔會着咯。但係我而家簡化咗2條之後咧，我耐唔耐都會攞出嚟着啊，因為佢係可以 dress down， 可以襯牛仔褲啦，我又可以加件 T-shirt 喺入邊啦，非常之型咯，加咗。咁就睇到啲衫，就算我即係所有嘅衫每一件我都會用得着咯。咁就係咁啦，呢條片。多謝晒收睇，拜拜。我唔想再講咁耐，因為咧我驚你哋已經瞓着晒啦。下次再見，拜拜。